嗰日咧就睇中年好聲音啦，咁有兩首歌，一首叫會過去的，一首叫作詞人啦。本身單獨聽一首咧都冇嘢，但係唔知點解咧，當兩首同時聽咧就 trigger 到我少少嘅情緒啦。即係我後尾我發現咧就係、始終我都係未必放得低11年前或者12年前嗰個遺憾啦。即係呢度咧嗰時未有海之戀，未起嘅，未起嘅，未，仲未有海之戀，嗰時起啱啱先起緊。其實我行呢度嘅時候咧，海之戀都未起。咁就係咁，就係真係海之戀啦，即係其實首歌係嗰個畫面太認同嗰個題目，真係太即係遲到聽你細數你曾迷途過，你想跟前途過，遲了讓你麻煩。咁其實真係就係遲咗咯，即係可能有慢步過，即係有慢步過有拖過，但係遲咗嘅意思係冇去 extend 到呢件事啦。係個遺憾咯，真係個遺憾。希望可以同自己和解到啦，即係都話俾自己聽，其實你12年前嘅你，係嘛？12年前嘅自己，咁真係唔識好多嘢，真係唔知要點做。咁認知就得咁多，真係冇辦法。即係個認知就係冇一啲嘅啱嘅概念去對待異性，即係應該要點相處，要點樣去照顧到佢，點樣包容到，同埋佢本身又唔係一個差嘅人，咁人哋唔係差，即係自己差啦，咁都要認咯。咁但係你過去咗就過去咗啦，即係你估真係你都彌補到嘅，即係多麼糟嘅，但係你都彌補唔到啦。所以專登個心情當有啲起伏嘅時候，就決定咗就係咩咧？就係嚟呢度好好咁樣，即係個心情咁樣就係嚟呢度去抒發啦，就係去和解，同自己和解，同自己有個大和解。希望可以和解到啦，我要將呢個心情掉返落個海度啦。